嗱，今日保險仔又帶大家落去邊度探美食啊？就係布仙呢個鄉鎮啦。咁呢度出名係古早美食多啊。咁今日嚟到呢一間係位於響大街嘅668茶室啦。咁布仙呢個小鎮呢係非常之多客家人嘅。眾所周知呢度嘅客家風味係非常之出名噶。難耐這一生的變幻，如浮雲聚散，纏結這滄桑的倦顏。漫長路驟覺光陰退減，歡熬呀，喂，你做？人哋後生做嘛？你幾時開始沖茶？我過嚟啦，要兩識人咯。要兩識人啊？要兩識人買餅，即片兩識人啦。識幾兩識人啊？兩識人一個。做吃的不簡單啊！真係用心做，用心做，人家感受到哦。咁咧，對雲吞麵有放豬油渣啊，跟住有一個黑一個白，素黑油同白油都睇愛食邊種都得。跟住佢嘅叉燒又非常之香嘅。如果食雲吞麵嚟講咧，我配呢個青辣椒，真係好近㗎。除咗向呢度可以食到吉打雲吞麵之外，仲可以食到好食嘅魚頭味㗎。呢檔方魚頭味呢，酥佢嘅魚肉真係彈口㗎，包你真係食過翻尋味啊！漫長路驟覺光陰退減，歡欣總短暫未再返。那個看透我夢想是平淡，曾遇上幾多風雨翻，編織我交錯夢幻。曾遇你真心的臂彎，伴我走過患難。奔波中心灰淡。係咪睇到都流晒口水呢？食完古早美食，梗係過嚟布仙呢個歷史悠久上百年嘅潭仙廟啦。我相信亦都好多人唔知道呢度竟然隱藏住一間百年古廟嘅，祈求2026年順順利利就過嚟拜一拜呢個潭仙廟啦。曾遇你真心。